通常大件嘅肉咧需時都比較耐，唔係成日都可以食嘅，唔係人多又或者唔係得閒，你點會煮啊？嗱，父親節就嚟到啦，今次我哋玩一個和牛嘅牛腩，做到一個非常之腍、非常之多汁嘅版本，唔信啊？你睇下先。我哋今集呢個版本咧係屋企嘅焗爐版本，假如大家屋企有後花園啊，或者有個 Weber 可以做 smoke 嘅話咧，一樣可以用啊！我哋事不宜遲，講下件肉先。嗱，呢一件肉咧係一件澳洲嘅和牛。佢嘅牌子叫做蛇和牛，咁相信佢同個蛇就冇咩關係嘅，係個中文嘅譯名嚟嘅啫。嗱，你可以見到佢嘅牛嗰個脂肪分佈咧都幾靚仔嘅。假如大家係了解過和牛級數啊，日本牛咧就由 A 去 C 去分啦。至於澳洲嘅和牛咧係由 M1 去 M9 去分嘅，呢一件係 M7。咁你搣開包裝之後咧，佢將 label 都係擺側跟，幫佢擺一陣啦嚇，俾翻少少尊嚴佢嚇，型啲啊嘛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再改一改件肉。呢一件肉咧，今餐會係6個人分。呢件係3.5 kg， 6個人分係綽綽有餘，一定有剩添。所以我會改走一部分嘅，即係話1改3，變咗一個叫做2個人可以食用嘅版本。然之後6個人可以食用嘅版本。切嘅時候記得係交叉佢嗰個紋理去切，唔好順紋切，即係話咁樣啦。我哋改肉嘅時候咧，唔好太過心急，慢慢去切。千祈唔好太過心急啊！你太心急切錯啊，改錯，你件肉咧就會嘥噶啦。如果唔係，你唔知點用係咪？好啦，總言之改完之後，我哋擺埋一邊。我哋切開一部分之後，喺橫切面會見到佢，或者係我哋所謂嘅 marbling 啦，即係佢呢啲肥雪花啊。咁但係呢啲部分咧，嗰啲脂肪就比較厚喎。唔緊要，我哋稍後喺調味之前會將多餘嘅脂肪切走，但係又唔好切晒。呢個步驟咧係要令到我哋比味或者係調味嘅時候啊，令到佢容易啲入味。但係咧烤嘅時候又要保護翻件肉。咁好啦，呢個係牛腩嘅底部啦。咁我哋盡量將個脂肪同嗰個肉咧去改到去平嚇，唔需要盡量切晒，但係咧就改到去平就 OK 啦。呢一個係冇特定嘅厚度或者係標準，1 cm 之內都係可以接受嘅。然之後反轉。我哋個面嘅部分咧，唔需要特別改噶啦，我哋要保護翻件肉啊。咁但係有剩或者係改出嚟嗰啲位置咧，可以入翻冰箱。然之後調味，咁呢個調味粉咧係一個 rub 啊，咁由幾隻唔同嘅香料組成啦。咁我哋介紹一下先。首先係孜然粉，然之後甜椒粉或者係紅椒粉，啲海鹽啦，然之後卡宴胡椒、蒜粉同洋葱粉就係咁多啦。詳細份量留意翻片尾，其實都係將所有嘢撈埋一齊，就係咁簡單。點解啲鹽係紫色呢？因為呢一隻係一個朋友買翻嚟俾我嘅手信啊，係呢個塔斯曼尼亞嘅海鹽，佢就係咁嘅色噶啦，佢都幾香嘅，幾特別嘅，唔係真係死鹹。咁但係冇呢一隻咧都唔緊要嘅。我哋將所有嘅粉擺埋一齊之後撈勻佢，呢一個就係我哋嗰個 rub 啦。好啦，我哋翻去呢個鏡頭啊。嗱，記得呢件肉咧，我哋需要調味 overnight， 即係過夜。千祈唔好諗住調味1個鐘跟住攞去焗啊，一定唔入味。我哋係要俾少少味佢咧，食嘅時候先更加香嘅。均勻搽喺肉嘅表面啦，脂肪嘅部分都一樣要搽。總言之，全部部分搽勻佢，側根呢部分咧都一樣要。頭先我哋講過，脂肪太厚會令到嗰啲調味咧入唔到去嘅，但係點解都要搽呢？嗰啲粉咧係要令到我哋明天煎嘅時候啊，容易上色，同埋咧煎嘅時候先至會香。我哋焗嘅時候會用到 reverse sear， 即係或者叫做 pre-sear 嘅方式咧去處理嘅。假如大家煲過小弟嘅慢煮片，應該對呢個字就略知一二噶啦。好啦，然之後咧我哋過夜擺去入個 tray 之前咧，下邊可以鋪張棉紙或者係呢個廚房紙，索一索有機會飆出嚟嘅水分。雖然飆出嚟嘅水分未必多啊，但係都要索㗎，冇理由濕滴滴由佢聽日攞翻出嚟㗎嘛。好啦，然之後包保鮮紙啦，將成份嘢入雪櫃雪佢過夜。呢個調味步驟至少要12個鐘頭啊，冇計㗎，件肉咁鬼大嚿，如果同你講2個鐘之後會入味，你都唔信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呢個時候咧就搞埋我哋改出嚟嗰個細肉仔。嗱，呢個份量咧大約係1個 kg 左右。正常一個份量一個 portion 一包買翻嚟咧500 gram 都好夠噶啦，所以我哋切咗去改走佢。嗱，記得我哋切嘅時候咧唔需要話將啲肥膏啊或者係多餘嘅脂肪切走，因為我哋唔知道我哋嗰件肉會點樣做嘅。假如大家想做 wet aging 咧，就自己諗計啦嚇。你中意用你嘅方法做 aging 都得，或者係抽真空入冰箱都得。唔講啦，呢個係一個遲啲會教嘅嘢嚟嘅。OK， 好啦，我哋聽日翻嚟之後呢，就可以準備翻啲菜碼啦。首先呢個係2個洋葱，一紅一白，
然之後1條西芹，2至3條嘅甘筍，批完皮之後呢，我哋斜刀切做細粒。呢一啲係全部我哋轉頭會攞去一齊焗嘅菜碼嚟嘅，呢3寶走唔甩啦，係咪？嗱，至於洋蔥嘅部分呢，就冇乜所謂嘅，切條又得，切大塊都得，因為我哋轉頭煮汁嘅時候呢，到最後係會收到去爛晒嘅。OK， 呢個時候攞翻嚿肉出嚟。嗱，頭先唔記得講，就係呢嚿肉呢，點解我哋係要花咁多時間去搞佢啊？點解我哋唔將佢改細啲去分開嚟焗咁咪仲快咯？冇錯，大家係講得好啱嘅。但係呢，當你嚿肉改咗咁細嚿嘅時候，呢啲肉汁會流得好快。我哋唔想去走太多味，盡量保持翻一嚿肉嘅味道，食嘅時候先至會 juicy 噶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揾個不鏽鋼兜，準備要焗佢嗰個兜，加啲油落去，中細火加熱，熱嘅時候咧就將嗰個牛啊上邊嗰 part 即係脂肪多嗰 part 咧放落去煎香佢。嗱，呢一個咧冇計啊，小弟個 LC 咧唔能夠放一個咁大塊嘅牛腩，所以咧就用個焗盤，用個中細火去煎。假如係太大火咧，不鏽鋼兜有機會會變色，呢個就係你自己諗啦。OK， 當你見到有煙有油飆出嚟嘅時候咧，揭開望一望，睇下樓下係咩情況。當你揭開之後咧，就會聞到第一陣係一個非常之香嘅呢個香料嘅味道。好啦，我哋反轉啦，最緊要係上得色嘅啫。其實你可以再煎多一陣嘅，不過費事啊，始終嗰個牛腩咧，佢嗰個面唔係太平啊，即係你唔能夠話將佢完全貼住嚟煎啊，或者撳住嚟煎嘅，始終嗰個盤唔容許咁樣做啊，所以轉頭會再補救。我哋煎香咗個底部之後呢，就好似頭先一樣，揭開裝一裝佢咩情況先。假如都上咗色呢，咁就 OK 噶啦，你可以煎香埋側根嗰兩邊之後呢，就拎翻佢出嚟。呢個時候呢，一定會有啲香料或者啲油呢喺個底部，咁我就可以將啲菜碼呢就加晒落去。我哋用個中細火啦 ，keep 住個中細火就 O K 噶啦，去炒下佢哋啊，將嗰啲香料同油呢就搽喺呢啲菜碼嘅表面。我哋唔需要話炒到佢淋晒，總言之你聞到佢哋嘅香味咁就 O K 噶啦。有陣時西餐焗下嘢啊，或者係啲外國人去做呢啲 Sunday roast 呢，呢啲嘢擺個底部呢，就係第一要俾到佢個味道更加香啦，同埋要令到佢嗰個肉呢晾得起。另外啊，就係要去索埋我哋嗰個肉嘅精華，所以呢一個嘢係好緊要嘅。好啦，然之後加幾塊嘅香葉啊，然之後加少少雞湯，大約係200至300毫升就夠噶啦。總言之，少少 deglaze 翻個底就 OK。好啦，然之後呢，為免嚿肉會浸落去，我哋揾個焗盤隔啊，去隔起嚿肉會更加穩陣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呢未得，因為我哋有啲部分咧係煎得唔夠焦香啊，我哋要再 brown 多一次，用火槍幫手呢就更加好啦。嗱，呢一步咧好緊要嘅，你要燒得去越香，我哋轉頭或者係臨尾嗰個 reduce 出嚟嗰個汁咧就更加香啦。呢個脂肪我哋唔會食咧，但係問題個味道個來源就喺呢度啦。但係假如大家屋企冇火槍咧，咁你就要俾心機喺煎嘅時候小心啲煎嚇，用個盤去不斷去移動啊，令到佢脂肪能夠平均煎得香，咁就 OK 噶啦。下一步唔好包紙住，先鋪一張牛油紙喺面，再搓一個波，先至最後將錫紙包上去。我哋係唔想錫紙直接掂一嚿肉，因為錫紙傳熱比較快，我哋唔要嚿肉俾錫紙掂住啦。總之，然之後下一步呢，就係將佢慢焗，將件肉掟入去焗爐130度低溫焗佢6個鐘。記住啦，1磅1個鐘，2.7 kg， 大約係6磅左右，即係話6個鐘走唔甩啦，係咪？焗完之後呢，就揭翻開，拎翻張紙出嚟啊！我哋試一試嚿肉，應該係非常之腍，越撳就越彈啊！即係話好腍啦，總之 OK， 我哋拎翻出嚟，小心啦！我哋將多餘個汁呢，由佢擎翻，滴翻落個兜嘅入邊。呢個時候呢，由佢 rest， 記得呢嚿肉係100幾度焗出嚟呢，係唔會唔熱嘅，好鬼熱啊！攤下先，唔好即刻切，如果唔係呢，佢爆周圍都係汁噶啦。然之後呢，一定會有網友問：喂，點解唔可以180度？點解唔可以200度？可以縮短時間啊嘛？咁梗係得啦。同慢煮理論一樣啦，你越熱嘅溫度呢，嚿肉嘅汁會俾你撳得越多啊！即係話嚿肉會縮水，然之後啲汁呢就會走晒出嚟，咁都冇咩意思啦，係咪？好啦，然之後將我哋個渣呢就隔翻出嚟，加入少少嘅汁水落去，加少少茄膏、醃汁啊，或者你中意嘅調味啦、香草啦嚇，用少少嘅 thyme、rosemary 嗰啲啦，一路收到佢差唔多結身，差唔多深色啦，炒到佢香啦。OK， 熄火，呢個汁完成噶啦。咁假如大家想做一個 gravy 咧，就自己用個麵糊去自己推啦。OK， 由於今次呢一個係一個汁啊 sauce， 唔係一個 gravy， 所以我就唔會將佢推結嘅。餘下嘅步驟應該係大家最想睇嘅步驟咧，即係擺盤啊，或者係切佢啦。
我哋切開一半之後咧，可以望喺入邊啦，係好靚仔嘅。切嘅時候咧會有少少粉紅色，但係擺完之後咧會變到少少灰色，因為佢氧化咗。OK， 我哋留意下嚿肉啦。咁你切嘅時候咧，盡量就唔使話要太過薄，因為佢已經好腍噶啦，太薄咧有機會會爛。咁咧，但係咧呢個肉咧，我就建議係分開一半再切片，因為隻碟根本冇可能容納到咁大片嘅肉。其實應該有嘅，但係小弟之前嗰塊上台嘅木板就掉咗，因為發咗毛啊。總言之，我冇嘢去裝佢啦。咁但係低溫慢焗咧係一個好唔錯嘅做法，可以保存肉汁，亦都可以令到佢好食啊。總言之要夠時間掹斷佢，然之後食咗係，總言之腍啦。但係啲 tough cut 咧就真係需要啲時間，冇得快，佢唔同你西冷啊或者肉眼嗰啲嘢。咁所以就你自己諗下啦。總言之有時間就不妨整下，一個唔錯嘅經驗嚟嘅。好啦，我哋排一排佢，然之後可以開始擺盤啦。揾隻碟，中間我首先擺啲沙律菜啦，因為有啲綠色紅色會靚啲啊嘛。唔好擺肉住，首先擺撇汁落去，我哋攞一晾佢，令到佢嗰個層次咧明顯翻少少。同埋最大問題係隻碟中間凹入去啊，所以就揾啲嘢墊一墊啦，好睇啲嘅。好啦，然之後可以加少少一啲香草嘅碎啦，呢啲係啲百里香啊。然之後小弟認為中間淋撇汁落去，再將少少嘅 rosemary 咧就插上去，將有剩嘅汁咧淋喺牛肉嘅上面。其實就做多咗啦，一個 BBQ 或者一個 Sunday roast 咧，唔需要整到咁靚嘅。非常之建議喺屋企做，因為出街食咧冇乜機會會食到呢一種嘅 cutting 或者係呢啲咁嘅肉咧，同埋個價錢都唔會平。OK， 咁中意網友記得分享俾朋友，讚好影片，訂閱頻道，追蹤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。父親節就嚟，咁得閒整下啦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